社區。平時咧都好中意去影下啲貓咪嘅。咁香港啊未同貓咪玩過，有啲咧係好怕死嘅，有啲咧又好為食。譬如好似上邊呢一個咁啦，呢個就屬於為食嘅貓咪。有啲咧就好醒目嘅，好似下邊呢個咁，佢看住呢個便利店咯，咧又會幫主人看鋪嘅。究竟佢係咪喺度看緊鋪，定喺度諗緊咩咧？同埋仲有上邊呢個喎，呢個係好為食嘅，睇得出。哦，係呢位陳先生嘅出品嚟嘅。其實咧影貓咪唔係咁容易㗎。喺內地咧，亦都會有好多可以講我真係覺得係藝術家咧，專門影貓咪。因為咧，你係冇辦法叫佢做一個動作出嚟，個頭身高啲是沒有的。所以咧，影貓咪嘅相咧係不容易嘅。你影出佢嘅神態，度仲會講埋喺邊度有啲咩貓咪咯。開心果、丁丁、豆豆都有嘅。咁如果係醒目嘅話咧，一路揾咧，你係可以揾到邊隻貓咪喺邊個鋪頭啊？譬如話上邊呢個元泰海味，就有嗰隻肥貓 Mini 啦，又或者豆豆喺度稱緊嘢咯，幫個老闆。我同老婆成日講咧，要睇一個城市係咪有愛心，係咪係文明嘅。你睇下有佢哋點樣對待啲貓咪就知道㗎啦。咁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廣州係對待啲貓咪好衰嘅。咁啊細節我就不講啦。而家咧，隨住啲人咧，即係見識多咗冇以前咁唔好咯。即係靚喎，個模式。我好中意見到呢種貓咪。我老婆成日問我，如果我哋要養一隻貓，會係乜嘢樣嘅咧？你有冇想像過咧？你又會唔會想像過，如果你要養嘅貓咪係咁樣樣嘅咧？你睇到啲花紋幾靚，好啦，應該就係呢隻貓咪，同埋瞓緊覺咯，係啊，最緊要就係瞓覺。呢度又係啦，佢幫個老闆睇住嗰啲紙皮嘅。咁據我所知咧，喺上環其實真係會有好多貓咪看住個鋪頭嘅，而老闆咧亦都唔會覺得